OK，咁咧今日咧就諗住去講下，即係最近你哋學嘅一啲圓形嘅特性啦。咁咧首先講圓形嘅特性之前咧，我想咧去重溫一下關於其他嘅一啲嘅properties 嗰啲嘅 reason 啦，嗰啲角嘅 reason。咁首先咧第一個咧就係、如果咧一條直線上面啦，我有幾隻唔同嘅角，咁加埋咧會係幾多度咧？OK，A 角加 B 角加 C 角。角 A 加角 B 加角 C 咧，其實咧就係會等於180度啦。因為咧，點解都要180度啊？因為呢一個係一條直線上面嘅輪廓啊嘛。好，咁咧呢啲嘅 reason 咧一定要記得啦。如果唔記得嘅話咧，我哋喺做題目上面嗰陣咧，嗰一啲證明嘅題目咧，其實就會失分啦。因為證明嘅題目咧，一定要寫翻低 reason。咁直線上的稜角啦，咁呢啲咧就一定要mark 翻喺本簿度，如果唔記得嘅話。跟住之後咧，第二個咧就係一個點啦，然後咧一個點上面嘅角，咁樣點樣為之一個點上面嘅角咧？咁譬如咧係啦，好似畫面咁樣啦，又係 A 角加 B 角加 C 角，咁大家都知係係360度噶啦。咁角 A 加角 B 加角 C 咧，其實就等於360度啦。咁呢個咧係咩 reason 啊？呢一個係同頂角啦。OK，同頂角。跟住之後咧，呢兩個咧應該 OK 嘅，好簡單濕濕碎啦。之後咧就係講到咧係呢個對頂角。咁咩對頂角咧？就係當有兩條直線嗰陣，OK，兩條直線呢個係關鍵啦。兩條直線咧對住嗰隻角，即係譬如呢一隻角啦，A 角對住呢個 X 角咧，其實係大家一樣嘅。角 A 等於角 X，呢個咧係叫做對頂角啦。咁呢三個咧，reason 咧記得要熟讀啊，謹記啊。跟住之後咧就係講到去平行線上面嘅角啦。平行線上面嘅角咧，其實都係重溫一下嘅啫。咁首先咧，呢個咧係譬如咧，而家係講緊打橫嗰兩條直線咧係平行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得知咧，A 角咧其實同 B 角咧係一樣嘅。咁咧呢一個嘅中文嘅 reason 係啲咩咧？唔知你識唔識啦？因為咧英文轉翻中文嗰陣，未必會有老師講啦。咁咧就叫同位角，同位角。咁咧如果你唔識、唔記得或者係唔熟嘅，唔該寫落本簿度。OK，咁寫落本簿度啦。咁寫落本簿度，咁咧就提翻住自己。跟住之後咧，同位角之後咧，我哋有一個係咩啊？Z 字形噶嘛，有個係 Z 字形噶嘛。好，點樣 Z 字形咧？咁啦，我呢度間翻低先。好似呢一個咁樣，我哋呢個咁樣二 set，呢個二 set 上面咧有兩隻角一樣嘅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就係上面呢一隻啦，A 角，同埋下邊呢隻 B 角。好，嗱，重點係啲咩咧？呢度寫漏畫漏咗啊！呢個應該係平行嘅，打橫嗰兩條直線，係啦。咁咧，如果兩條直線兩條橫線係平行，然後一條斜線動落嚟咧，我哋可以察覺到呢個 Z 字形呢個咧，佢嘅 A 角等於 B 角。咁呢一個咧嘅 reason 叫咩啊？呢一個 reason 叫做英文係 alternate angles 啦。咁中文咧就係內錯角，內錯角。咁啊，係啦，直線上的稜角、同頂角、對頂角、同位角、內錯角。跟住之後咧，平行線上面咧有一點係想提翻啦，就係關於係誒，關於咧係喺呢個平行線入邊啊，平行線入邊裏邊包住嘅兩隻角，點樣包住嘅兩隻角咧？
上面呢隻同下邊呢隻，咁咧我會點睇咧？我就會睇做咧呢個平衡線係包住呢兩隻角嘅，係啦。咁呢兩隻角有咩特別啊？呢兩隻角有咩特別咧？我哋咧可以寫翻低角 A 加角 B 咧，其實咧係等於180度嘅。OK，咁點解係180度咧？咁我哋可以睇翻做呢一邊啦。下邊呢隻角 B 其實咧會係等於翻上面同位角啊嘛。上面如果係同位角嘅話，我哋就會得出角 B 就等於翻上面呢一隻角咯。所以上面呢隻角都係角 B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咧就會得出角 A 加角 B 係180度啦。咁咧呢一個 reason 咧都係寫翻低啦，叫做同旁內角啦，同旁內角。OK，跟住咧好，跟住咧落到去今日我想講嘅重點啦，就係關於圓形嘅角啦。咁圓形嘅角咧，其實佢圓形嘅角咧，其實最主要話係我今日講呢幾個 reason。咁首先咧，第一個，好畫個圓形出嚟先。第一個咧係叫做圓心角兩倍圓周角。咁咧本書上面咧應該都見到㗎啦。咁啊呢個咧就畫一畫出嚟先啊。咁咧呢個其實講緊啲咩咧？好，今日咧假設咧中間嗰一點啊，中間嗰一點呢一點咧係圓心，紅色呢一點係圓心。OK，咁咧當咧我哋好，我 mark 翻低一啲嘅 mark 翻低佢嘅 ABC 先。圓心角我哋會見到咧係呢度有一隻圓心角啦，連絡圓心嘅角咧其實就可以叫做圓心角啦。OK，連絡圓心嘅角就可以見到圓心角。咁咧呢個圓心角有啲咩特別咧？我哋咧會寫做，我哋會點樣形容呢個圓心角咧？A 圓心之後 B 啦，會係兩倍圓周角。好，假設咧圓周角係 x 嘅話，圓心角就係2x。我呢度咧寫翻 O 嗰啲。AOB 咧係等於兩倍嘅 ACB 嘅。好，先寫低個 reason 啊，我再同你講點樣去睇呢個圓心角兩倍圓周角。兩倍於圓周角。咁啊，我唔知中文會唔會寫少咗字就冇分啦。咁都盡量記翻啦。OK，圓心角兩倍圓周角。咁咧咩情況下先會出現呢個嘅property 呢個嘅特徵咧？其實咧我哋可以點睇啊？我哋睇腳位，OK，睇出發點。我會稱呢個出發點做腳位啦。OK，咁咩叫做睇腳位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去睇翻圓心角先。圓心角咧係由邊兩隻角去做呢個出發點啊？圓心角係呢一隻啦。咁咧我哋咧會見到咧。嗱，我數學上冇呢樣嘢，冇呢樣嘢叫腳位啊！我純粹係方便自己理解，我先咁樣講，呢個叫腳位啫。OK，嗱，我會咧圓心角呢兩個腳位咧，其實係在於 A 點同埋 B 點，因為我哋知道
我呢個 O 即係係由 A、B 呢兩點連落個圓心度噶嘛。好，A 點連落去，B 點連落去，咁咧 A、B 呢兩點咧就係呢個腳位啦。A、B 呢兩點就係個腳位啦。咁咧我哋去睇圓心角兩倍圓周角嗰陣，其實咧就可以睇腳位。只要我哋見到嗱呢度呢隻 ACB 咧，呢隻 ACB 嘅隻角咧，其實咧佢嘅腳位都係由 AB 去出發，跟住之後連落圓周嗰度嘅啫，都係一樣由 AB 出發連落圓周嗰度。咁佢哋嘅出發點一樣啦。OK，都係 AB 出發連落個圓周度。咁咧我哋就會得出咧，其實咧呢兩隻角咧就可以用到圓心角兩倍圓周角呢一個特性啦。咁可能我再畫多一兩個圖出嚟啦。咁咧假設咧今日個圖係咁樣，O 點呢一度咧係圓心，咁咧其實咧呢度都有圓心角兩倍圓周角喎。你試下去揾出嚟，你可以停咗個 video 先，之後去揾一揾出嚟。咁咧呢一度嘅圓心角兩倍圓周角咧係邊兩隻咧？其實咧呢一隻係圓周角。圓周角咧其實講緊係黐喺圓周上面嘅角咯。圓心角就係啦，都幾易理解嘅啫。圓心角就係呢一個隻。咁點樣睇圓心角兩倍圓周角咧？呢一度點睇咧？嗱，首先呢一個圓心角 AOB，佢兩個腳位都係點啊？佢兩個腳位都係由 A 點同 B 點去出發嘅咯。A 點同 B 點去出發，連落去個圓心嗰度，連落去個圓心嗰度。OK，跟住之後圓周角點啊？圓周角咧 ACB 圓周角。好，呢個圓周角咧，佢係由邊度去出發噶？我哋都可以見到咧，都係由 A 點同埋呢個 B 點出發嘅。咁咧，我哋就知道哦，大家都係由同一個腳位出發喎，大家都係由同一個出發點喎，所以我哋就可以用到呢一個嘅圓心角兩倍圓周角。啊，呢度 mark 錯咗添，圓心角兩倍圓周角。所以如果圓心角係 x 嘅話，咦，唔係喎，冇 mark 錯喎，冇 mark 錯，sorry，係啦。所以我哋就知，如果圓周角係 x 嘅話，圓心角就係2x 啦。咁咧，唯一一個特別啲嘅情況咧，都要 mark 翻低啊。唯一一個特別啲嘅情況咧，其實咧就係講緊咧個圖咧會係咁樣嘅。咁個圖咧就會係咁樣啦。O 點係嗰個嘅圓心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去睇一睇呢度，呢度咧其實都用到圓心角兩倍圓周角，但係特別少少。其實咧就會係佢會計出邊呢一隻角，呢一隻角咧出邊呢一隻角咧係圓心角，入邊呢就係圓周角，圓心角兩倍圓周角。咁樣其實佢哋嘅都係可以一樣咁睇嘅啫，就係睇佢腳位啊嘛。出發點都係由 A 點出發，出發點由 B 點出發，跟住之後圓周角都一樣啦，圓周角都係由 A 點出發，B 點出發。OK，咁呢一個情況就特別少少咯，呢個情況就特別少少咯。好，咁咧我哋第一個 properties 啦，就係叫做圓心角。第一個最重要嘅角嘅 properties 係圓心角兩倍圓周角。
好，第二個咧，我想講係好重要嘅咧，就係 angle in semicircle，即係講緊係半圓上的圓周角。咁咧呢一隻角咧，呢個咧，佢有咩嘅特別之處咧？佢就係講緊咧係半圓啊。好，我畫翻出嚟先啊。咁我哋點樣睇半圓嘅咧？咩為之半圓咧？半圓，我哋點樣定義佢係半圓啊？我哋點樣去喺一幅圖上面睇到佢係半圓啊？點樣得知啊？我哋咧就可以透過有冇睇下佢有冇直徑。嗱，呢一個咧係講緊咧做題目嗰陣啊，當做題目嗰陣咧，你要觀察下佢有冇直徑。嗱，首先咧上面嗰個咧就係觀察佢有冇圓心，觀察佢有冇圓心。OK，寫翻低。如果當有圓心嗰陣咧，我哋咧就要知道，我哋應該或者好大機率可以睇到，誒呢幅圖上面有圓心角，兩倍圓周角喎咁樣。咁咧，我哋當睇到有直徑嗰陣咧，我哋會發現到隻啲咩啊？如果個圓形上面有直徑嘅話，我哋就會見到咧呢個直徑咧，其實將呢個圓形咧係斬開咗做兩半嘅。OK，嗱，黑色線係直徑啦。OK，我黑色線係直徑啦，我俾個直徑嘅簡稱啊 D 啦，嘅直徑真係 D 啊。OK，咁如果咧呢個圓形上面我哋會揾到一個直徑出嚟啊。OK，呢一點係 O 點咁樣圓心。咁我哋如果有個直徑咧，其實我哋就會知道咧，呢個直徑其實就將呢個圓形係斬開咗做兩半咯。A part 同埋 B part，A part 同 B part 都係半圓形嚟嘅。OK，A part 同 B part 都係半圓形嚟嘅。咁咧呢個 property 有咩特別咧？就係講緊咧，如果當我有直徑啦，而直徑嗰兩點啊，直徑嗰兩點咧，去聯絡圓周上面任何一隻角，佢都會係直角。OK。佢都會係直角。我哋只要係個腳位啊，只要係呢個直徑上面出發，OK，只要係呢一點同埋呢一點去出發，之後連落去半呢個嘅圓周上面咧，全部嘅角都係呢個直角，全部嘅角都係呢個直角，OK，都係直角，都係直角，OK，半圓上嘅圓周角等於90度咯，直角咯，OK。咁呢個都係要記得啦。當我哋有呢個嘅直徑，然後佢連落去圓周上面嗰陣咧，我哋就知道嗰隻角一定就係直角啦。OK，好，第三個 properties。OK，呢個係第二個啦。好，第三個 properties 係咩咧？就係同公形內的圓周角。咁咧呢一個咧，我寫翻低先啦。咁呢兩個有咩特別之處咧？呢一個咧，其實咧，我諗好多老師咧都會講係睇有冇蝴蝶係嘛？同咩叫做同公形內的圓周角咧？我畫出嚟先。同公形內的圓周角咧，其實咧就會係講緊咧呢隻 A 角等於 B 角，角 A 等於角 B，跟住之後角 C 等於角 D。呢個咧，就係點解佢係咁樣等於咧？佢嘅 reason 就係同公形內的圓周角啦。咁咧，我會兩個觀察方法都講俾你聽啦，就係咧，應該係好多老師都會咁樣講啦，就係睇有冇蝴蝶啦，咁樣，即係你睇下邊個容易易記啲啊？好，咁睇蝴蝶啦，其中一個方法啊，因為咧佢嗰個形狀係成隻蝴蝶咁嘅，左右對稱嘅，咁樣就呢一隻角就會對呢一隻角啦，蝴蝶咁樣嘅，下邊嗰隻角就等於下邊嗰隻角啦，咁樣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其實咧，我都係建議睇翻腳位啊，睇翻腳位。
睇呢個腳位，佢由邊度係出發點咧？佢由邊度係出發點咧？好，我哋睇一睇。好，我 mark 翻低先啊。好，我哋知道咧，其實嗱，如果角 A 等於角 B 嘅話咧，我哋睇下角 A 同埋角 B 嘅出發點。首先睇角 A 啦，角 A 係呢一隻角啦。咁咧佢隻角咧，佢出發點，我哋咧就會觀察到啦，係由呢個 A 同埋呢個 D 去做出發點。A 點做出發啦，就連落去 B 嗰度。所以咧，佢哋嘅腳位咧係 A 同埋 D，佢腳位係 A 同埋 D，即係個出發點啊。個出發點係 A 同埋 D 去做呢個出發點，連落個圓周上面。OK，A 點個出發點係 A 點，個出發點係 D 點啊，連落去。OK，有冇問題？冇問題啊嘛。有問題再問翻我啦。跟住之後咧就係講緊咧，好，咁我哋之後睇翻 B 位 B 咯，B 嗰隻角個出發點係啲咩咧？B 呢隻角係上面呢一隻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見到一個出發點都係 A 同埋 D，OK，都係 A 同埋 D。咁換言之咧，其實只要我哋嗰個嘅出發點，即係個腳位係相同，並且咧係連落去呢個嘅圓周上面嗰陣咧，其實咧佢就會係一樣咯。OK，我哋都係由 A 點同埋 D 點做出發點，跟住之後連落 C 嗰度。我諗所以咧，佢嘅腳位都係 A 同埋 D 啦。因此咧，我哋就得知啦。啊，如果咧佢咧係同一個出發點咁樣連落個圓周上面咧，就直角就會一樣嘅。咁但係咧有少少限制嘅。雖然咧都係同一個出發點啦，即係 A 同埋 D，但係咧我哋要咧連落同一邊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講緊咧，如果咧我哋今日都係由角 A 同埋角，唔係，我哋由 A 同埋 D 點去做出發啦。如果連落下邊咧，連落下邊咧，咁呢一隻角 C 咧就不等於呢一個嘅角 A 同埋角 B 啦。OK，佢唔等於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要同公型。OK，我哋要點樣去分呢個咩叫同公型咧？呢個同公型係點解咧？其實咧就係講緊咧，我哋呢兩個嘅 A 同埋 D 啦，畫一條橫線，去畫一條橫線。咁咧，我哋咧必須要咧係向同一個方向嘅，OK，去向同一個方向嘅，OK。你見到角 A 即係角 A 啦，同埋角 B 咧，其實都係向同一個方向嘅，向同一個方向嘅。咁咧角 C 咧，好明顯就係向下啦，係嘛？喺呢條線嘅下邊啦，OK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喺呢條線嘅上面咧，我哋咧就會得知咧，如果係佢嘅腳位係一樣啊，咁佢隻角就會一樣咯。咁所以咧，我畫多幾隻角啦。咁角 A 等於角 B，亦都會等於呢一隻深畫嘅角啦，因為佢哋都係向上噶嘛。咁啊會等於角 D 啦，唔係角 E，OK，角 F 係啦。咁角 A 等於角 B 等於角 E 等於角 F 咁樣咯。好，咁呢三個咧，其實呢三個咧係最重要嘅，呢三個係最重要嘅。最熱門，亦都會最常考嘅三個嘅圓形嘅 properties 啊。